咁啊，雲燈啦、星燈啦、沙燈啦，都已經入到嚟會場唔同嘅空間。準備擺陣，應該咧就會之字形咧穿過我哋嘅沙燈組、蓮花燈組，然之後咧就使出火龍過橋。So the fire dragon is going to perform crossing the bridge. 同埋都唔好睇小我哋沙燈組嘅小朋友，就算佢哋做緊呢個陣式，都仍然非常之專業咁樣啦，係繼續緊守佢哋自己嘅崗位。嚟啦噃！火龍過橋，火龍過橋。個火龍穿過天門。再繞過唔同嘅沙燈組，咁個寓意咧就係經過唔同嘅波折，都會繼續庇佑住我哋香港市民、香港大眾。我見到啦，而家做緊雙插花，我哋舞動緊龍珠嘅師兄弟。So right now they're performing Dragon Pro. 好喺呢一刻準備啦，就係進行呢個前雙柱啦。火龍前雙柱，咁啊穿過天門，龍頭啦，好快啦就會見到龍尾，然之後啦就追住龍尾行，形成一個前雙柱打8字嘅陣式。好，追到啦，追到啦！好，到到另一邊，形成一個巨型嘅8字。
So right now they're performing Fire Dragon Round Double Pillars。咁啊，而家咧直頭龍頭追龍尾，追過咗啦。次龍餅俾大家睇啦。